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 Woody Chan。今日介紹下單位咧，係屬於烏溪沙盈海二期21座高層嘅 H 室單位嘅。呢個總面積咧就係793尺，咁屬於3房1套廁，連工人套廁嘅一個單位嚟嘅。嗱，依家就帶大家睇下呢一個內部嘅情況。好，咁啊，現在就喺單位嘅大門口位置，喺個前方咧就係客飯廳啦。咁呢個直牆式嘅客飯廳咧，佢係一個極小走廊嘅一個設計嚟嘅。好，咁現在翻去門口嘅一個位置，嗱，門口咧咁佢就有一個少少嘅玄關位啦。咁喺個左手邊嘅呢個位置咧，亦都可以適合做翻一個鞋櫃嘅。好，咁而家延伸到去廚房嘅一個位置，咁單位都有齊晒雪櫃同洗衣機。咁啊，台面咧都比較保持得非常之乾淨同埋企理嘅。咁連爐頭嘅位置咧，所有嘅油漬咧都抹得一乾二淨嘅。喺廚房門嘅後邊咧，咁佢就係工人套廁啦。咁佢就連呢一個工人套廁個門啦，同埋個地下咧都翻新晒嘅。咁佢翻新咗嘅地方嘅話咧，就係全屋嘅地磚啦。咁佢原先係一個木地板嚟嘅。好，咁啊去到客廳嘅一個位置啦。咁呢度比較長嘅位置嘅話咧，咁就做翻梳化位啦。咁喺右手邊呢個位置咧比較短身啲咧，大多數會做翻一個電視機位嘅。好，咁啊好難得就拍片就拍到比較黃昏嘅一個位置啦。咁所以就嗱，依家去到露台個位置，咁啊將呢一個舊有嘅護岸木咧都拆走咗嘅。好，咁啊現時咧就7點鐘，咁啊好難得都會睇到呢一個嘅景觀。咁啊前方咧就係海星灣，咁呢一度咧咁就係屬於東北偏北嘅一個位置嚟嘅。咁啊成個海星灣咧入到夜晚嘅話咧，左手邊呢一排咧就會越夜越靚噶啦。咁我哋呢一度都細緻望一下呢個成個海星灣嘅一個海景啦。好，咁而家再翻入嚟呢個廳嘅一個位置啦。咁而家再介紹飯廳，咁啊亦都係一個一長一短嘅一個設計嘅。咁啊比較長嘅呢個位置嘅話咧，咁佢做翻飯台嘅。好，咁樣門嘅側跟嘅位置咧，咁呢一度就係客廁，咁啊客廁就全部都翻新晒嘅。咁佢裏邊咧亦都會有一個浴室寶。好，咁呢度睇睇呢個台面嘅表面啦。咁啊玻璃門咧睇得上就係一啲嘅高級質素嘅一個材料嚟嘅。好，入埋去內部位置睇睇，咁呢度有個少少嘅一個特色牆設計。好，我哋都即刻去睇一睇個主人房。咁啊主人房都非常之大，咁可以做到3邊落床，咁兼且咧亦都可以做到一個6尺床都 OK 嘅。好，咁去到最直嘅呢一個位置，咁呢度有埋晒防蚊網。嗱，咁啊亦都可以窗口亦都可以望到呢一個海星灣景嘅。好，咁啊門嘅另一端嘅位置就最好就做翻一個到頂衣櫃啦。好，咁啊慢慢延伸到去洗手間，咁又係全部都係拆過再整嘅。咁啊睇得出業主係好中意呢一種水磨石嘅一個瓷磚嘅。好，再去到入邊。好，去到2個細房啦。先介紹左手邊呢一間先。咁左手邊呢一間咧，咁啊窗口比較大，同埋有個工作平台嘅。咁床頭位置咧，咁啊兩邊都冇所謂嘅。咁啊比較少有喺門口嘅位置就做床頭嘅。好，咁有少少凹入咗嘅入去嘅位置就係衣櫃位。好，咁啊工作平台嘅位置，咁啊呢度就望翻帝琴灣嘅。好，去到另一間房，咁啊有少少轉彎位可以睇到嘅。
咁啊，床頭位喺呢一個位置就最適合啦。咁然之後就係門口嘅位置咧，就做翻一個衣櫃啦。好，我今日介紹就去到咁多啦。如果中意呢個單位嘅朋友咧，可以揾翻我幫你預約翻睇翻呢個單位啦。多謝晒。